大家好啊，我係明愛全樂軒嘅精神科護士梁姑娘。想問大家平時鍾唔鍾意食嘢嘅呢？其實有時我哋食嘢呢，唔係單純因為肚餓嘅喎，仲會因為社交、壓力、情緒，甚或乎只係習慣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情緒肚餓同埋生理肚餓嘅呢？嗱，接住落嚟呢，我哋有幾個小場景，一齊我哋去探討下、認識下咩叫做情緒肚餓，同埋咩叫做情緒化飲食啦。唉，排咗好耐啊，終於攞得晒翻嚟啦。喂，Brian，你請客咁多杯嘅，有冇我份啊？冇你份啊，今日預咗 OT 啊，我諗啊，飲晒都未做完啲嘢啊。你琴日又飲，今日又飲，我見你仲要咁多杯，你因住糖尿病？我都知啊，你估我想嘅咩？琴日又要喺度做嘢，今朝又要開會，晏晝開早，唔飲邊有力量啊？唔飲邊有力量？好多人都會係咁，覺得飲一杯珍珠奶茶、一杯沸水係你嘅力量泉源，一次半次都冇所謂嘅。但係次次都係咁，好容易就養成情緒化飲食㗎啦。但係如果下次你就係覺得好大壓力啊，或者係覺得好辛苦嘅時候，深呼吸，飲啖水，做下伸展運動，或者同人傾下都可以㗎喎。或者如果你真係好想飲嘅話呢，我會建議可以考慮飲呢啲㗎。無糖啊！嗱，你下次咧，如果好多嘢做，好煩，又好想廢水嗰時，不如深呼吸幾下，飲啖水唞一唞先啦。問下自己係咪真係好需要呢杯廢水？有時可能真係只不過無聊，想打發下時間咁樣，可能同人傾下偈、吹下水就已經 OK 咧。唉，咁唔買都買咗啦，可以點啊？咁啊，咁可以整杯我哋嘆下，又或者你慢慢享受咯。其實我諗，如果慢慢自己去享受杯嘢飲，都係一個提醒嚟嘅。提醒自己啊，我買呢一杯廢水咧，係真係想照顧自己情緒，所以我慢慢去享受，慢慢去飲。咁久而久之，應該冇咁容易會將情緒化飲食變成習慣咯。咁或者下次我哋一齊買呢隻咯。有時壓力大嘅時候，都會想食下 comfort food 減下壓。但係揀減壓方法嘅時候，都可以停一停，俾自己一啲思考嘅時間，同人哋分享或者係揀一啲比較低負擔嘅，例如無糖低脂嘅都可以㗎。喂，你到邊啊？我等咗你好耐啦，又話放工一齊去食夜晚，你收工未啊？就到啦，就到啦！我哋一陣食咩啊？我而家咧就等得太耐啦，所以食咗2包薯片，喉嚨有啲痛，我哋不如食啲清淡嘢啊！無聊口痕就會想食嘢，好多人都會係咁噶喎，食下食下，咬下咬下，一包又一包，咁樣呢，好容易養成情緒化飲食㗎。下次無聊得閒嘅時候，不如飲啖水，俾自己冷靜下，然之後諗下可以有咩做啊？嗱，覆下 WhatsApp 啊，睇下新聞，聽下歌，甚或乎打鋪機，唔經唔覺時間咁就過去咗㗎啦。吓？你仲話食麻辣火鍋噶喎上次，咁我哋依家改做食粥底火鍋啦，食咗就算啦，唔好太怪責自己啦。仲有喎，上次我咪介紹咗隻 game 俾你嘅，其實都可以好好咁打發時間噶喎。你 download 咗未啊？係喎，等我都 download 嚟玩啦。有時候我哋進食未必係因為肚餓嘅喎，有冇試過拎住啲零食無聊嘅時候一包接一包咁食呢？呢一種飲食習慣有機會令到你身體覺得唔舒服，亦都有機會喺唔經唔覺嘅情況底下成為咗習慣。得閒嘅時候，我哋不妨做下啲放鬆嘅事情，例如聽下歌、打下機、覆下 WhatsApp 都可以㗎。今日拎咗一盅，老豆覆診，覆完診都應該夠時間買埋餸返中心嘅。一於咁話啦。
食包餅先，正㗎？唔食啦。你睇下，佢呢個係咪情緒化嘅飲食啊？而家3點鐘啦，仲唔係食呢個下午茶？但係佢琴日同我講話今朝拎鐘喎，你係咪同阿仔去玩啊？今朝玩到依家唔知時間。今朝唔係同阿仔去玩，係同我老豆去覆診。係啊，覆完診咧送埋佢翻屋企啦，跟住咧就即係都夠時間嘅，咁就去咗呢個超級市場咧，就買埋啲餸，咁啊先翻嚟咯。怪之得你攞住架車翻嚟啦。抵咗3點幾喎，咁你食咗晏未啊？未啊，今朝我8點鐘先食早餐，一陣去食啲嘢咯。都已經過咗6-7個鐘冇食過嘢噶咯喎。係啊。哇，咁咪好肚餓咯。係啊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啊，咁啊食住餅先啦，一陣都要食翻啲正餐先精神嘅。你講得出正餐就知啦。嗱，呢啲就叫生理上嘅飢餓啊，唔係情緒化飲食啊。咁點樣分呢個生理上嘅肚餓同埋呢個情緒化嘅飲食呢？兩個都係食。有一個好簡單嘅區分方法嘅，咁咧大家咧可以問下自己2條問題喎。第一就可以問下上一餐幾時食啦。如果咧都已經隔咗成3-4個鐘嘅話咧，好可能就生理飢餓，要食翻正餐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咯，好似上餐先食完冇耐嘅話，半個鐘都未夠，又想食嘢咧，咁好可能就係情緒化飲食，係壓力啊或者無聊，就要值得注意下啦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可以問下自己想食啲乜啦。你可以話如果特別想食啲高糖啊、高油啊、高脂嘅嘢咧，都有可能你嗰刻好大壓力啊，又或者係無聊嘅。咁不過啦，都有時候就算正餐，我哋都會好想食一啲煎炸熱氣嘢。咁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好啱就係飲杯水，慢慢諗下，我呢一刻係咪真係好想食呢一啲嘢食？如果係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容許自己食。最緊要係慢慢食，好好享受啊！個重點係咧，生理肚餓嘅話咧，食餅係唔會飽嘅。我都係食個飯先，拜拜。拜拜。當我哋發現自己有想食嘢呢個諗法嘅時候，我哋可以了解一下，到底係因為對上一餐已經隔咗好耐，定還是係大壓力或者口痕無聊呢？當然啦，我哋偶爾都需要照顧一下自己嘅情緒。最緊要係提醒自己喺享受食物嘅同時，要適可而止啊！情緒化飲食聽落咧就好似好負面咁樣，但係其實咧，當我哋有壓力、唔開心嘅時候咧，自自然然都會食自己鍾意同埋想食嘅嘢㗎啦。呢個都好合理嘅事嘅。咁但係除咗揀食嘢，我哋都有唔同嘅選擇㗎喎。例如可以揾屋企人啦、信任得過嘅朋友啦，去傾下偈，甚或乎咧選擇一啲你鍾意做嘅嘢喎。會唔會揀做運動或者睇場戲、打鋪機等等嘅呢？嗱，如果你有需要呢，都可以聯絡專業人士作進一步嘅查詢嘅。唔知你有冇相關經歷嘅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